Hello，歡迎翻到嚟 My Hidden Kitchen 嘅 channel。好耐都冇去旅行啦，上年年尾呢，終於就去咗馬來西亞啦，係我呢個鄉里第一次去嘅馬來西亞。上機前啊，梗係要食下嘢先啦。上次就同大家分享咗邊睇飛機邊食麥當勞啦，今次呢，就同大家分享喺 Flex 好多人講嘅 Gelato Combo 啊，手工雪糕啊，咁喺雞翅阿伯附近嘅啫。我呢，就點咗3個味，分別就係栗子味啦、開心果同埋榛子。我自己覺得呢，榛子就最好味嘅，就係 Kinder 嗰隻味道咯。開心果呢都幾開心嘅，栗子呢就帶有啲酒味。好啦，食飽飽，我哋上機啦！馬來西亞之旅 ，Let's go！呢個 trip 咧會分成2個部分嘅。首先呢，我哋會去吉隆坡啦，然後再揸車去檳城嘅。咁而家呢條片呢，我哋集中講吉隆坡先。我哋去到嗰度呢，會有個 local 朋友呢同我哋一齊玩成個 trip 嘅。咁所以介紹嘅嘢呢，就可能會比較近佢哋嘅生活多啲嘅。希望可以有啲旅遊書以外嘅嘢介紹到俾你哋啦。香港飛吉隆坡咧，大概就要4個鐘頭左右啦。我今次搭嘅香港快運呢，係會降落喺梳邦機場啊，並唔係吉隆坡國際機場啊。大家要留意到呢一樣嘢，同埋記住呢，入境馬來西亞之前呢，要填寫佢哋嘅電子入境卡啊。轉眼間呢，就到達咗梳邦機場啦，但係點解個機場黑濛濛嘅？咁係因為咧呢一個呢係一個舊機場嚟嘅，所以呢就唔會好似吉隆坡國際機場咁燈火通明啦。不過呢邊嘅機場都有佢個好處嘅，就係過關快、拎行李快，同埋到市中心更快。機場呢就係咁樣噶啦，無需要多講，冇嘢好介紹啊！即刻 call Grab 返酒店啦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呢幾晚入住嘅 Sleeping Lion 啦。房呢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咁好快嚟個 room tour 先。一入到去右手邊啦，就係廁所、浴室啦，咁啲嘢都正常常咧叫齊全嘅。然後再行前少少呢，就係你張大床啦。咁景觀望出去呢，都叫開揚嘅。咁我間房呢，就望正 TR 400幾蚊一晚，仲要係市中心喎，冇投訴啦，係咪啊？天花板見到箭嘴唔使驚啊！東南亞好常見嘅啫，係俾啲回教人士祈禱嘅，指住麥加個方向嘅。搞掂晒之後呢，即刻落去揾嘢食先，好肚餓啊！但係我哋連錢都未唱到，我啲鋪頭閂晒門，唔緊要，我哋揾間可以俾卡嘅地方先。咁我哋而家嚟到海腳人，係當地朋友介紹嘅。我哋就點咗個炸蟹餅、黃金魷魚、綜合海鮮果條同埋國民飲品美露。既然講到魷魚啦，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馬來西亞嘅小知識，就喺呢度呢，不管你係魷魚啦、吊桶啦、墨魚啦，全部咧統一叫做索東，咁中文呢，就叫做蘇東啊。咁講翻啲嘢食先，呢個蟹餅呢，就個樣普普通通，但係呢都幾多蟹肉嘅。綜合海鮮嗰條呢，我哋搞冬陰功湯底啊，咁但係個湯底呢個味道呢，就唔係好似泰國嗰啲，我自己就覺得唔夠酸，可以再酸少少，不過都幾惹味嘅。瞓醒一覺，第2日嗱臨去市中心搶錢先。咁如果你要搶錢呢，你就要去樂廳附近啊，或者啲商場啊嗰度都有得搶噶啦。搶完錢呢，我哋就翻返去酒店對面食餐室啊，永興城餐室啊，係一個好傳統嘅馬來西亞早餐店啦。咁通常呢啲茶室呢，都會係有一個業主買間鋪啦，然後呢再分啲檔仔出去俾人賣嘢嘅。咁點樣 order 呢？好簡單嘅啫，你去到你想食嘢間檔仔前面啦，order 完之後翻嚟坐低，整好咗呢，佢就會翻嚟揾你，咁到時先至俾錢嘅。咁通常都係業主自己做翻嘅，一坐低佢哋就會問你飲咩噶啦。我哋呢就嗌咗呢個炒粿條，咁呢啲粿條呢係好香醬油味嘅，東南亞都會偏向比較重味少少噶啦。咁配菜方面呢，除咗一啲芽菜基本嘢啦，有蝦啊，同埋呢個係有絲堪嘅，熟晒唔使驚屙。鹽濃味上清淡啲呢，可以嗌呢個豬肉粉啊，看似平平無奇呢，但係呢，其實佢有鬼死咁好食啊！我真係好中意食呢個嘢啊！咁除咗肉片之外啦，佢仲有豬肉丸啦、豬腸啦，同埋豬肝嘅。點解我咁中意食呢個嘢呢？就係因為呢啲咁普通嘅嘢呢，佢哋可以煮到好好食啊！啲肉呢係甜啦，同埋好嫩滑，唔會好似香港人嗰啲乾真真咁樣。
其實我哋之後有一日都嚟再食早餐嘅，咁一次我介紹埋啦。今次就嗌咗呢個燒雞飯，個燒雞燒得好香，都係推介嘅。另外仲有呢個沙勞越嘅辣沙啦，同埋嚟到馬來西亞一定要飲噶啦，桔仔酸梅。呢個辣沙呢，就同平時見到嗰啲呢咖喱辣沙呢係唔一樣嘅。咁沙勞越辣沙呢，佢嘅湯頭呢係用啲蝦殼啊同埋馬拉盞去整嘅，所以呢係好香嘅。咁當然最好就係配埋沙勞越最出名嘅米粉啦。而配料方面呢，就有蝦啦、雞絲啦、蛋絲啦、魚片等等咁樣咯。食飽飽呢，就可以去行街啦。咁喺市中心冇吉免登，哇好鬼翹口啊！布基別廳呢度呢，都有好幾個商場嘅。咁最大最靚呢，都應該係呢個話帕威連嘅啦。我去嘅時候呢，因為臨近聖誕啦，所以呢成個商場呢都裝飾得好靚嘅。聽講呢，到新年嘅時候呢，就更加厲害添啊！咁其實商場入邊嘅鋪頭呢，就同香港差唔多啦，咁我就唔多介紹啦。但係呢個男人唔知係咪好驚我買嘢行得勁遠咯？我冇買嘢啊！行完帕威連呢，我哋就做翻啲遊客要去做嘢先。而家呢，我哋去緊嘅係雙子塔。喺帕威連嗰度呢，有條天橋呢，直接可以駁到去雙子塔嗰邊嘅，7至8分鐘到嘅啫，好方便嘅。咁一出嚟呢，我哋就會到 KLCC Park 啦，望上去呢，就係雙子塔噶啦。為咗影相影靚啲呢，咁我而家要揾個好啲嘅角度先。我哋呢，要行到去雙子塔嘅另外一邊。咁你行到呢度見到個小水池呢，咁我哋就到噶啦。你睇下，擰翻轉頭，成個雙子塔就喺你前面啦。咁喺度建議大家去到水池嘅盡頭影，會再靚啲，個鏡頭會再歪少少嘅，最好開埋0.5。行到攰攰地熱地呢，雙子塔下邊都有個商場嘅，不過啲鋪頭都冇乜特別，都係嗰啲嚟嘅啫，咁所以就唔介紹噶啦。翻返去市中心嗰度呢，我哋呢又嚟到 Lot 10啦。咁可能真係臨近聖誕啦，所以 Lot 10門口呢前面都有啲小檔仔咁樣啦。平時呢就好似係冇嘅。呢個商場呢就比較細啲啦，不過都有 H&M 啊、Donkey 啊同埋伊勢丹嘅，同埋地牢有個10號胡同俾你食下嘢咁啦。有時間就行，冇時間呢就可以唔使行啦。係咯，聽過幾條馬路呢，我哋到亞羅街啦。咁呢度最出名呢，就一定係黃亞華燒雞翼啦。咁喺 Orlo Street 呢，行到最後紅色帳篷嗰度呢，就係佢間鋪啦。不過呢，4點鐘先開門嘅。而家呢，3點9左右啫，仲有啲時間。又見到 Google 話有咩亞羅後巷睇壁畫，咁即管上嚟睇下啦。哇，就係一條後巷咯，就係咁咯。嗱，講真。衛生情況呢就確實唔係好理想啦，我哋仲見到死老鼠，仲要係爆肚嗰隻。咁啲壁畫呢就唔算話特別太吸引，咁嚟唔嚟呢？你哋就自行決定啦。聽呢就聽得多啦，咁而家呢，終於可以嚟食到黃亞華燒雞翼啦。咁雖然都有好多人話，佢以前好食啲啊，而家冇咁好食啦。但係覺得呢，遊客呢點都要嚟試一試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嘅雞翼呢都真係燒得幾唔錯嘅，幾乾身，同埋係一啲都唔肥嘅。另外我亦都嗌咗串燒啦。咁個沙爹汁呢，我自己覺得呢就比較甜身啲，甜咗少少我覺得。咁不過佢有好多花生碎都好香嘅，整體嚟講呢都 OK 嘅。亞羅街呢度呢，夜晚呢就比較精彩啲嘅，所以建議大家夜少少先嚟啦。不過呢，我哋就因為約咗朋友仔啦，所以而家就要離開啦。離開市中心呢，我哋揸咗40分鐘車呢去食肉骨茶嘅。咁雖然市中心呢都有好多肉骨茶嘅鋪頭啦，咁但係有當地朋友帶路，咁啊睇下佢哋平時食乜嘢啦，梗係。咁今次呢，佢哋就帶咗我嚟食呢個興記肉骨茶。呢一間嘅肉骨茶呢，同出邊嗰啲呢係真係有啲唔同嘅，顏色呢比較清淡，同埋個味道呢係有啲回甘嘅。你仲可以揀唔同部位嘅肉啦，同埋配料放落去呢個肉骨茶嗰度嘅。不過呢，你嗌肉骨茶呢，佢就一定會送油條同埋豆泡俾你噶啦。食完晚餐之後呢，唔好以為咁就完啦，我哋仲有下一站噶。
On the way 起緊下一站嘅時候呢，朋友同我講呢話，原來右手邊好多燈嘅地方呢，嗰度係佢哋嘅皇宮嚟噶。不過呢，就冇得參觀噶啦，只能喺出面睇嘅啫。食完晚飯食甜品是常識吧？而家我哋嚟到甜品時間。呢一間呢係一間嚟自怡保嘅豆製甜品店啊。咁聽講呢，佢怡保嗰間鋪頭呢，就好似牆上面嗰壁畫咁樣嘅，有個車仔檔咁樣嘅。我哋呢就嗌咗豆腐花同埋豆花雪糕。佢呢個雪糕呢，並唔係軟雪糕嘅質地嚟嘅，係比較實淨啲、硬淨啲嘅，而且個味道呢係好香豆味嘅。而豆腐花呢，亦都好香啦，同埋好滑嘅。坦白講呢，喺香港呢，而家真係好難食到啲好濃豆香味又滑嘅豆腐花啦。正當你以為晚餐又食完，甜品又食完，可以返酒店啦啩 ？No no no， 我嘅朋友係冇放過我嘅諗法啊！不過都係我自己衰嘅，因為呢之前 Tyson Yoshi 呢就嚟咗吉隆坡，咁我同佢講啦，我要去 Tyson Yoshi 去嗰間鋪頭度食佢食過嘅嘢。咁而我啲 friend 呢又真係知邊一間喎，所以呢，佢就帶咗我嚟呢間乜乜檔啦，仲幫我 order 埋呢個 Tyson Yoshi 同款嘅 Roti Tissue。咁其實呢個 Roti Tissue 呢，就即係一個好似印度薄餅嘅東西咁樣啦，然後拉到好薄好薄啦。咁你可以呢，點煉奶食又得，如果你唔中意點煉奶食就咁食都得嘅，因為呢，佢中間其實呢都灑咗啲糖啊，所以甜甜地咁樣嘅。原本仲諗住食完出嚟影張雙子塔嘅夜景，點知一出到門口人哋就閂燈啦，因為嗰時候已經12點啦。所以如果要影夜景嘅話呢，大家記住要早啲嚟啦。哇！嚟到呢度真係完啦，一日午餐我真係搞唔掂啊，要翻去唞唞先。我哋下一集繼續。下一集我會同大家去網紅咖啡、上雲頂打邊爐，食我認為全 KL 最好食嘅戒煙多，去鬼仔巷同埋 REX 打卡。想知道更多資訊嘅話呢，就記住留意下一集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